Hello，我哋今日咧嚟到 MK8啊，咁呢個叫 White House Park，咁呢度咧好受歡迎，亦都賣得好好。點解咧？第一就係佢個 location 咧都好近火車站同埋 Town Centre 啦，大概係5分鐘車就已經可以揸到去啦。咁另外咧發展好完善，一出到去旁邊呢個馬路行2分鐘到咧，就已經可以搭到巴士。唔揸車嘅就可以搭巴士去市中心同埋去火車站啦。咁另外咧，佢環境上咧，佢係一個比較小型啲嘅 project， 但係咧中間咧有好多綠化嘅位同埋一個公園嘅，咁令到咧個環境感覺上哇好舒服喎，好即係唔會咁逼仄喎咁樣咯。咁另外比較緊要啲一樣嘢就係話佢嘅校網都係非常之出名嘅，有2間 outstanding 嘅學校之餘咧，附近都有好多學校喺度，咁所以好多family 嘅客咧都好中意呢一個盤咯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帶大家就嚟呢度睇睇，同埋睇下啲 show house。好，我哋而家身後邊就係 White House Park 嘅實景啦。咁其實呢邊咧係分緊一期喺嗰邊啦，咁啊已經賣晒㗎啦。咁啊準備緊入伙咧，有啲已經入咗伙啦。咁另外呢度旁邊中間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公園啦。你見到周圍都好多綠化嘅位啊。咁同埋咧第2期其實就喺右手邊呢邊啦。過少少咧會有個 NHS 嘅位嘅，咁嗰度咧係有GP 可以睇啦，同埋會有一個 Town Centre 係會有啲鋪頭喺度嘅到時。咁當然學校出名啦，其實學校都會喺嗰一邊咁所以步行咧都已經可以去到學校。所以點解呢個盤咁受歡迎？咁我哋一陣間跟住就去睇下啲 show house。好，我哋睇下呢間4房嘅 show house 啦。呢度就係 White House Park， 咁啊都幾出名嘅一個 location 嚟嘅喺 MK 嚟講，因為佢個學校比較好啦，同埋比較成熟啲。好，咁一入到嚟咧，就會有一個客池喺度啦。咁佢會分咗2邊嘅 layout嘅，一邊咧就係一個 living room， 非常之大嘅 size。咁你見個窗都好多，非常之光猛。咁去到呢邊咧，亦都係好舒服嘅一個 size 啦，就可以放咗張飯台啦，可以大嘅飯台又得，細嘅飯台加張梳化都得。咁另外有個 L 型嘅櫥櫃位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同埋佢嘅爐頭咧係明火嘅，好吸引。抽油煙機係可以抽出去室外嘅。好，咁另外咧有個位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就係一個utility 嘅位啦。咁boiler washer dryer 全部喺晒度啦，咁可以有大量嘅雜物都可以放埋喺呢一邊嘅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可以上上邊睇下，上邊就係有4個房嘅。好 ，bedroom 1就喺呢度，都好闊落嘅，可以放到張雙人床啦。bedroom 2喺度啦，都係好靚嘅 size。好，咁跟住呢個係 bedroom 3，咁呢度咧就會都有一個可以做一個衣櫃咁嘅位啦。跟住有個 family bath 啦，跟住呢個就係主人套房，咁都有一個入牆櫃啦。咁另外嗰邊就有個 shower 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都仲有啲4到5房嘅戶型可以選擇嘅，而且都賣得非常之快嘅。咁如果大家需要嘅咧，可以隨時揾我哋，等我哋俾多啲資訊你啊。